又講翻去乜嘢？詩篇110篇第4節，我哋嘅主係神起誓立佢做大祭司嘅，唔係按律法嘅規條嚇，只要老豆死又俾仔，仔死又俾孫，孫又俾曾孫，係按律法嚟繼承嘅。所以軟弱嘅人都可以成為大祭司，但係我哋呢個升上高天做大祭司嘅呢，就唔係啊。點解唔係啊？佢係起誓所立嘅。乜嘢起誓所立啊？係神用佢嘅權能，用佢嘅榮耀，用佢口中嘅話語起誓，要佢按咩啊？麥基洗德嘅等次為大祭司嘛，永遠係你做噶啦，冇人可以取代你噶。所以佢就能夠成全到永遠。軟弱嘅大祭司要日日獻祭，佢係起誓成為大祭司，佢係無罪嘅，係聖潔嘅，無玷污嘅，所以佢能夠成全呢個救恩到永遠。今日佢雖然在高天，仍活在我哋心裏，為我哋代求，以致我哋有軟弱，只要回轉到神嘅面前，佢一樣赦免我哋罪過，拯救我哋到底。所以呢個大祭司比利未嘅大祭司係點啊？係更美、更優越。講完呢個7章，就嚟到第8章。而家嚟睇，佢話我們所講的事，其中第一要緊的，就是我們有這樣的大祭司，已經坐在天上至大者寶座的右邊。佢話我哋所講嘅嘢，我上面講咗咁多所講嘅嘢，其中第一要緊嘅，你唔好講乜嘢佢聖潔無邪無玷咯，唔好講咁多嘅嘢。最緊要你要記得，我哋有一個咁樣嘅大祭司，已經坐喺天上。希伯來書嘅作者點解寫呢本書啊？我講過好多次啦，係點解？因為呢班希伯來嘅信徒離開猶太教，點啊？歸順基督教嘛。佢哋至少都熟習乜嘢？律法、舊約嘅獻祭嚇。佢哋從小到大都係喺律法下生存嘅。佢哋時時都喺呢個會幕聖殿裏邊代替百姓向神獻祭。所以佢喺呢度第一要緊要提醒呢一班讀者，嗰啲祭司冇作用嘅，佢哋係暫時嘅啫。佢哋喺地上嘅會幕裏邊為你哋獻祭，係使你哋外表得潔淨嘅啫。而我哋而家嗰個大祭司呢，最緊要啊！你哋要注意啊！佢唔喺地上㗎，係咩啊？係天上㗎。喺天上做咩啊？喺至大者寶座嘅右邊，咁梗係喺神嘅寶座嘅右邊啦。所以我哋可以睇到，佢提醒我哋，雖然基督已經離開呢個世界，唔活在我哋中間，但係
佢在寶座嘅右邊，成為我哋嘅中保，時時為我哋代求，藉着聖靈時時居住喺我哋嘅內心。所以我哋現在活在咩啊？活在基督裏嘛。我哋時時都會感覺基督與我哋同在啊嘛。可能呢班讀者，呢班希伯來信徒體驗唔到基督與佢同在，好似基督與佢哋無關。所以佢哋在猶太人嘅誘惑下，佢哋有啲已經點啊？唔參與聚會，甚至點啊？翻去信奉猶太教。所以希伯來書嘅作者先寫呢本書去提醒佢哋，我哋要記得，我哋唔係靠着地上嘅大祭司為我哋獻祭贖罪，因為我哋嘅大祭司係喺天上嘅至大者嘅寶座右邊嗰度坐下。點解佢喺嗰度坐下？因為佢已經成就了點啊？獻祭嘅事，唔使再獻祭啦。佢一次獻祭點啊？已經永遠有效啦。呢個有效唔止現在有效，過去嘅有效，將來嘅有效，人人都有效。所以佢唔似得呢啲祭司日日都忙忙碌碌去劏牛，去殺羊，去宰鴿子，殺鵪鶉，唔使做呢啲嘢所以佢好得閒坐喺寶座嘅右邊。係咪唔做嘢啊？唔係喎。你睇下第二句，在聖所就是真帳幕裏作執事。乜嘢叫做在聖所？呢個聖所呢係同真帳幕係平衡嘅，因為你讀落去，在聖所就是真帳幕啊嘛。咁聖所就係真帳幕，真帳幕係代表咩？包括整個會幕。整個會幕係點嘅？有院子係嘛？人人可以入去嗰度劏牛然之後去到祭壇洗咗之後就點啊？入去聖所，嗰個聖所係咩啊？因為裏邊仲有一層叫做至聖所，聖所與聖所之間有個咩啊？有個幔子啊嘛。咁所以呢個聖所就唔係講地上嗰個聖所啊，呢個聖所係會幕咁解，係真帳幕，睇清楚啊！大家唔好一睇到聖所就想到至聖所，咁即係話聖所至聖所係兩樣嘢，有分開嘅。其實係咩啊？會幕包括所有除咗院子之外，有聖所，有至聖所。但係呢度呢，就係呢個聖所嘅意思係真帳幕，即係話真嘅會幕。呢個真會幕喺邊處？喺天上，唔係喺地上。因為我哋嘅大祭司已經坐喺至大者寶座嘅右邊，在真帳幕裏做執事啊嘛。咁呢個係天上嘅事嗱，所以作者喺呢度提話，第一要緊嘅，你哋要記得，冇錯，你哋而家留戀咩？你哋舊約律法時代嗰啲祭司獻祭嘅事，其實嗰啲冇用嘅，佢唔能夠除罪嘅，你哋犯完又犯嘅。我哋呢一個呢，唔係在天上一次冚唪唥解決㗎啦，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呢個聖所係指天上嘅真聖所。真聖所有咩特別啊？
真聖所有咩特別？有冇聖所至聖所分啊？冇啊，因為點啊？幔子已經除去了啦嘛。耶穌一釘十字架斷你嘅時候係點啊？會幕裏面嘅幔子已經裂開啦，已經為我哋開出一條通天嘅道路嚇。我哋可以直接唔使靠大祭司贖罪嘅獻祭，我哋可以直接到神嘅寶座前，得憐恤蒙恩惠作隨時嘅幫助啊嘛。所以我哋可以睇到耶穌基督而家已經升上高天，喺天上嘅聖所就係呢個真嘅帳幕，唔係地上嘅帳幕。做執事，既然做執事就有事幹㗎咯喎，係嘛？唔係好似我大總講坐喺度唔做嘢喎，咁佢做咩嘢？佢又唔使獻祭，所以有啲人咧解經家有啲人解咩啊？耶穌日日仲為我哋獻血祭喎。咁咪佢喺度做執事啊嘛，做嘢啊嘛，咁咪梗係有嘢做咩啊？獻祭啊嘛。咁地上嘅祭司係獻牛獻羊，咁佢獻血佢咪日日獻咯。佢唔使啦嘛，一次已經有效。咁佢作執事做咩？就係時時體察我哋每一個人嘅光景。你今日軟弱，佢就為你祈求。你今日奉佢嘅名祈禱，佢就將你嘅祈禱帶到神嘅面前。所以你奉主名祈求就點啊？叩門嘅就為你開門，尋找嘅就要你尋見，係嘛？祈求嘅就必得着。點解啊？邊個喺度做事啊？耶穌在天上為我哋代求。所以我哋睇得好清楚耶穌唔係停止工作，佢嘅救贖工作係完成了，但係佢仍然與我哋同在，時時為我哋作事，所以作事到如今。佢話這帳幕是主所知的，不是人所知的。呢個帳幕係咩帳幕啊？就係真帳幕咯。嗱，睇住聖所就是真帳幕，這帳幕是主知的，咁即係真帳幕係主所知嘅。呢個主有啲人話可以耶穌所答嘅。其實我哋可以話係神自己所知。點解啊？我哋唔講係耶穌所知，係神所知。因為地上嗰個會幕係點答㗎？係神喺西乃山啟示俾摩西㗎嘛。我相信摩西唔係真係見到所有嘅嘢，係神用口講俾你聽。嗱，要咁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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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咩啊？做會幕，做聖，做約櫃做呢個洗作盤，做呢個聖桌做燈台做好多嘢㗎做幔子，樣樣都做，講俾佢聽要用咩做。摩西，你記唔記得咁多啊？咁多嘢，又幾多寸幾多嘢？神有冇畫個藍圖俾佢啊？冇嘅，神係啟示佢嘅。咁佢點記得啊？梗係記得啦，神賜佢能力咪記得咯，對唔對？佢唔會忘記嘅，點解啊？佢忘記神又會點啊？再啟示佢啫。總言之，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帳地上嘅帳幕
係神吩咐摩西按照佢嘅計劃嚟建造嘅，所以地上嘅會幕係神所建造嘅，係藉着摩西嘅手去做嘅啫。但係實際係神去啟示摩西去建造嘅，所以不是人所知的。所以我哋可以解釋呢個主字係神自己嚟支搭呢個天上嘅真帳幕，佢唔係人手所做嘅，唔係經過啟示之後摩西按着嗰個藍圖去建成嘅。第3節，佢話凡大祭司都是為獻禮物和祭物設立的，即係話凡係大祭司都係為咗獻禮物和祭物。嗱，呢度禮物祭物就包括所有獻給神嘅嘢有啲係獻平安祭有啲係獻贖罪祭，有啲係獻贖愆祭有啲係獻油，有啲係獻咩啊？獻咩啊？嗰啲係牲畜啦，嗰啲係祭牲啦。禮物獻咩啊？初熟嘅果子啊！初熟果子咩啊？初熟嘅果子啊，製咗成為麵啊嘛，無酵餅啊，即係呢啲一切都係禮物。祭物咧就包括各種嘅祭牲啦，牛羊公牛公羊初甲鵪鶉總言之，有錢就獻大隻啲，冇錢就獻細隻啲，係嘛？甚至乜嘢都冇都可以獻咩？初熟嘅果子啦。所以我哋可以睇到祭司喺地上做嘅工作，就係為咗獻祭，為咗敬拜神。咁既然大祭司係為咗獻祭而設立嘅，咁我哋呢位大祭司亦必須有所獻喎。咁即係話耶穌係點啊？一定要有所獻。咁佢而家喺天上獻乜嘢啊？所以啲人先至解咩啊？佢日日喺度獻血咯。佢哋冇體會到一件事，就係乜？耶穌幾時做大祭司嘅？係咪升上？就係因為佢喺十字架上受死復活嗰一剎那，被高舉到天上，成為我哋大祭司。所以呢一個過程係連續嘅，係唔係間斷嘅。亦即係話，基督做大祭司係在佢十字架上受死復活開始，就成為我哋嘅大祭司，升上高天。咁佢嘅祭就係獻上一次嘅祭，就永遠有效嘅祭，嗰個係挽回祭，唔係普通我哋呢種贖罪祭，係挽回祭，挽回神嘅怒氣嘅祭。所以佢有冇所獻啊？有，不過佢一次已經完成了，同地上嘅祭司要日日獻唔同。所以大家可以睇到佢今日在天上已經完成咗嗰個獻祭嘅工作，而家要有所獻，就獻上我哋人嘅禱告，我哋人嘅祈求，我哋人嘅想望，在神嘅面前。他若在地上，必
不得為祭司。呢個好容易理解啦。若果我哋嘅基督而家喺地上，佢就冇資格做祭司嘅，因為點解？律法規定啊嘛，規定咩？利未人先做得嘛。佢係咩？佢係猶大支派嘅，咁點做啫？佢唔能夠夾硬㗎，夾硬即係話你啲律法都冇用嘅，對唔對？所以喺度好清楚話俾我哋聽，而家我哋嘅基督唔係按地上嘅規制辦事嘅，因為佢在天上，所以佢能夠成為祭司係唔按地上嘅規矩嘅，係神按照佢嘅權能嚟立定嘅。佢係按麥基洗德嘅等次做天上嘅祭司嘅。點解佢唔可以做祭司啊？因為已經有照律法獻禮物嘅祭司啊嘛。點解？凡有罪嘅就去到利未人嗰度獻祭咪得咯。咁你擺多個按麥基洗德為大祭司坐喺個地上，佢冇嘢做嘅。點解？獻祭係佢管，我冇得管，咁咪即係冇用。所以地上冇呢個按麥基洗德等次做大祭司嘅祭司，必定要喺咩？天上先至有。所以我哋可以睇到佢唔係按律法而成為祭司，係按神起誓而為祭司。差不多時間。解埋呢句啦。他們供奉的是本是天上事的形狀和影兒。咁呢個他們就係利未嘅祭司。喺呢度作者提醒呢班讀者嗱，冇錯你哋好欣賞猶太教呢一種律法嘅憲制嘅規條，佢夠莊嚴使你哋能安心，但係嗰啲係冇效嘅，佢唔能夠使你嘅良心得改變嘅。不過呢，佢能夠成為天上形狀和影子，咁就係咩？只能夠作為預表，係影子，唔係嗰個實體。而家我哋在天上成為大祭司嗰位基督，先至係實體，係能夠除罪嘅實體，唔係軟弱嘅祭司，係滿有復活大能嘅祭司。所以我哋可以睇到正如摩西將要做帳幕的時候，蒙神警戒他說：你要謹慎作各樣的物件，都要照着在山上指示的樣式。指示佢冇畫俾佢啟示俾佢警戒佢。點解？唔好隨意做按照我嘅心意去做所以佢就做到啦。有陳設台，有陳設餅，有幾多個燈台嗰個約櫃係點做嘅？兩個咩？以弗得有翅膀遮住乜嘢，又有棍喺度抬，按做得好清楚㗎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地上嘅帳幕只能夠成為天上真會幕嘅影像啫，只係預表。好，我哋下次先至嚟解釋作更美之約的中保。我哋請高體祈禱結束。讚美感謝我哋在天嘅父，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今日成為何等嘅人，得着永遠不朽嘅生命，就係我主耶穌基督，你一次將生命獻上，完全喺十字架上完成呢個救恩，讓我哋凡係接納你做我哋救主嘅，都得着永遠嘅生命。主啊，我哋感謝你，你係我哋永遠嘅大祭司。今天你仍然坐喺神嘅右邊，替我哋祈求，
我哋個軟弱你好明白，所以我哋只有坦然無懼嘅心嚟到施恩寶座前，就一切將個重擔都放俾你。主耶穌啊，當你離開世界嘅時候，最後一個吩咐就係、你哋要去傳福音，因為我翻呢個世界呢，總要過去嘅。今天我哋有冇進行你嘅旨意，將福音傳到萬邦呢？好多人都未曾得着救恩。耶穌你話我今日唔翻嚟，我延遲唔翻嚟，嗱係你想全世界嘅人都能夠聽到傳福音，但係冇人去傳福音，啲人點可以聽到福音？求主今天激勵我哋最高舉十字架，傳揚耶穌基督救恩。我哋再一次為咗我哋所敬愛嘅姊妹 Helen， 佢要出去為你傳福音，傳到萬邦。求你與佢同在，無論去邊度都得着你個看顧保守。我哋將我哋呢個主學班仰望你，多時幾個月馮先生一次一次將救恩傳俾我哋。如果我哋唔肯接受，我哋應該真係將來咧受痛苦。呢條十字架個道路，求你我進行直到見住個面，榮耀歸給我哋在天個父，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